知道過去嗰幾年，個個提起 UFO 咧就諗起夏韶聲嗰個人佢有咩咁特別？點解要 UFO 要諗到佢嘅啫？其實因為10幾年前我已經出有一本漫畫書，就係叫做《天眼》。因為我出嗰本漫畫書，我要出去做宣傳。咁咧就有人，即係嗰陣時經理人公司咧就有一個電視嘅偵探節目唔知叫做乜嘢帝邦嘅就叫我上你哋小口細我哋睇過啦我第一次推咗佢咩兄弟幫黑社會嚟㗎，咁我冇去喎。第3次我去，咁要做宣傳咯，係宣傳嗰本書。咁我去嗰個電台講嘢嘅時候，講下，老實講，香港係冇 UFO 專家嘅。容許我咁樣講，大家都係睇啲資料，抄下呢度呢個嗰度，睇翻嚟講俾你哋聽嘅啫。所以千祈唔好以為我係專家。仲有一啲人夏韶聲見過外星人，佢真係亂咁講咁易俾你見到外星人喎，有啲人仲話我係添，你覺得我係咪啊？我係實牙實齒嘅香港人，唔係外星人。咁言歸正傳咧，就係外星人我未見過，但係會飛嗰啲嘢咧，我見過。古時嘅人望到個天浮咗個飛碟喺度，佢哋唔知係乜嘢嚟嘅，佢哋俾咗個名佢哋叫佢做冇英文嘅嗰陣時，即係我哋講中國，佢話呢個叫做天鰻，個鰻字點寫我唔識。我都係拍電視劇《西遊記》嘅時候學翻嚟嘅，呢啲叫天鰻。咁點解古時嘅人會咁樣咧？因為大家睇得粵語殘片多都知道古時係點㗎啦，有好多唔公平嘅嘢打打殺殺咁啲普通人點咧？就為咗望天打卦，就希望嗰隻天眼會睇到，同佢哋主持公道嘅。咁嗰隻天眼其實理唔理佢咧，我唔知。我作《天眼》呢首歌嗰陣時係2000幾年唔記得咗係08。OK， 我個窗門咧係有3面嘅，我鋼琴喺呢度。其實《天眼》嗰首歌咧，我因為慳錢，我就自己一腳踢，彈 bass、編曲、彈琴、cello everything 吉他，我自己做晒。我彈下嗰陣時，我眼裏見到有啲嘢嘅，譬如我俾條片你睇下我呢間 museum 度作呢一批歌嘅時候咧，佢日都喺度㗎。彈琴。呢一度我喺三藩市過嗰條叫 Senator Bridge， 見到有嚿嘢喺度斬下斬下，咁就俾我影到。嗰陣時啲機咧就好渣嘅啫，就影到咁啫。我有一次喺度彈緊呢啲歌嘅時候，我見到有一樣嘢喺度飛過。因為就係我見到咁樣，佢唔係改變我所有嘅思維，但係佢令到